Hello， 歡迎嚟到 Toronto Sing， 我係 Andrew。買家買樓嘅時候咧，就有兩種嘅考慮因素啦。第一就係點解要買啦，另外就係幾時買。點解要買嘅好多種原因嘅，結婚生仔、退休、轉工、轉學校，咁就叫做點解要買啦。另外有一種客人就要考慮幾時買，有啲客人咧就等得嘅。買樓啊嘛，梗係慢慢睇㗎啦，咁大件事喎，啱嘅，正常嘅。但係有啲客人咧就係唔係你，我真係快啲搞掂㗎啦，我要 settle 㗎啦，咩原因都好。咁如果你係要快啲搞掂嘅話咧，你可以考慮下呢一間，因為今日介紹嘅咧就係萬錦市 Angus Glen 呢個地區嘅一間雙車房獨立屋。當幾年之前你講緊 Angus Glen 嘅話，如果你買新樓嘅話咧，你真係有錢未必買到，因為真係要抽嘅。但係今時今日咧，你係可以有得揀啦，可以慢慢睇啦。咁點解今日介紹呢一間咧？一個好嘅社區啦，靚校區，交通方便，仲要好少有嘅超高樓底，一陣間你就會知㗎啦。希望大家中意啊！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呢間雙車房獨立屋喺萬錦市，4房4廁 ，basement 未完成，2025年嘅地稅大概係10,140蚊，車房泊到2架車。根據 MPAC 面積大係3444尺，2009年建成 ，lot size 大係43.6尺乘93.2尺。入到屋咧，我哋介紹一下主層先嚇。首先10尺樓底，實木地板。Living area 嘅面積大約係14尺乘11尺6。因為呢個廳咧有兩邊窗嘅喎，所以咧特別光猛嘅。今日咧就陰天㗎啦，但係我喺現場見到嘅咧都接受到啊。前面飯廳面積大約16尺乘13尺4。過埋呢個 pantry 位咧就係廚房㗎啦。pantry 呢個窗咧就向南嘅，雖然今日陰天，我而家熄晒燈俾大家睇，都唔算暗啊。呢個就係頭先張台對面嘅一個儲物櫃啦。pantry 一出嚟咧就係一個超大嘅廚房，22乘13尺啊！大家見到啦，廚房係有一排嘅大窗，特別光猛咯。咁廚櫃咧就實木嚟嘅，台面咧就用咗 quartz。廚房同埋客廳 bathroom area 都係一個開放式嘅設計，望落特別開揚啊！而家同大家睇埋 backyard 係點嘅樣啦。呢個 backyard 咧就好闊嘅，但係深度咧就得24嘅啫。如果你享受 backyard 生活，但唔想剪草嘅話，啱你嘅。人少少喺呢個12乘11尺嘅 breakfast area 食早餐，夠晒啦啩？點解我會影呢一間屋？就係因為呢一個地方吸引咗我嚟嘅。首先講個面積先嚇，大約係18尺乘14尺半。而呢一度嘅高度咧，19尺啊！睇得樓多嘅話咧，你會留意到咧，有啲玄關位咧就好似呢度咁樣樣，樓底超高嘅。但係呢一間咧，就係每一次你坐喺 family room，你都享受到呢個咁高嘅樓底。另外一樣嘢咧，我就中意呢條樓梯啦。佢扶手啊、柱仔啊，全部都係方形嘅，感覺上好似新款啲咁咯。上到2樓，我哋睇一睇第一間房先嚇。2樓嘅高度咧，大約就8尺，地板咧就用咗 engineer 嘅。第一間房佢面積大約17尺半乘15尺半啊！呢間房真係超大，唔單止有洗手間，仲有一個 walk-in closet。嗱，就係而家中間嗰道門啦，一陣間入去睇一睇。呢個洗手間嘅廁櫃咧就包膠嘅，台面就轉咗做 quartz。隔離第二間房面積大約13尺半乘13尺，呢個咧就係一個半個嘅套房嚟嘅。點解咁講咧？因為而家直望嗰道門咧就係冇 access 去過洗手間嘅，但係咧其實都有得搞一搞佢嘅。嗱，呢一個咧就係頭先嗰個洗手間啦。
呢間房咧就係第3間房，面積大約13尺乘14尺。係啊，呢間房咧就冇 access 去到頭先嘅洗手間嘅。如果你係需要一個 Jack and Jill 嘅話咧，有辦法嘅。嗱，而家見到呢一埲牆咧，就係頭先浴缸嗰個位嚟嘅。如果要改嘅話，有辦法。嗱，我哋放大少少睇一睇個 floor plan 先啦嚇。拆咗呢一個浴缸，轉做一道門，咁頭先嗰2間房咧就可以一齊共用呢一個洗手間，變成一個 Jack and Jill 啦，真係好用好多嘅。不過咧，當你拆之前咧，你記得同師傅夾一夾，問清楚師傅有冇辦法可以唔需要整地板嘅底下去換咗一道門，因為當你拆咗嗰個浴缸嘅時候咧，下邊咧其實真係一個底板嚟嘅啫。咁師傅可能譬如加嚿石啊，或者換咗個地磚去啦，咁你咧就唔需要搞到出邊嗰個地板啦。記得問清楚啊！第3間房再隔離咧就係洗衫房啦。啱啱經過洗衫房，見到呢一個 shot， 真係冇辦法唔影一影。好，最後輪到主人房啦。主人房嘅 walk-in closet 大約係7尺乘7尺，主人房大約係16尺乘16尺，仲要加埋呢一個9尺高嘅 ceiling， 哇，舒服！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次貴屋主咧就用咗實木，台面就轉咗做 quartz。我哋落去 basement 之前咧，睇一睇個客廁同埋個車房先啦。呢間個樓梯咧就係喺間屋嘅中間嚟嘅。咁你可以想像得到，你當係一個好似個回字咁樣啦。呢個 layout，呢個 basement 咧就比較多嘢啊。所以個鏡頭咧就盡量就唔影到佢啲私人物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飯廳嘅下邊啦。呢個咧就係玄關位同埋 living room 嘅下邊啦。呢間屋個位置咧可以話喺萬錦市嘅中心地帶。唔單止啊，你成日聽到人講加拿大生活一定要有車，嗱呢一間咧就可以都算係例外嘅，因為真係對面馬路啦，就已經有一間 Frederick Grocer 嘅超級市場喺度可以買嘢噶啦，幾大雪都阻止唔到你買餸噶。咁另外向翻西邊5分鐘就係大統華啦，附近嘅超級市場 Fresco、Walmart 7至到8分鐘，向翻南邊少少麥卡雲方向8分鐘，有另外一間唐人超市。向翻東邊遠少少12同11分鐘就係 No Frills 同埋 Food Basic， 向翻南邊16分鐘就係 Costco 啦。最近火車站 Centennial 向翻南邊9分鐘啦，要去407嘅話都係南邊11分鐘，404嘅話向翻西邊7分鐘。附近最近咧有3個 Plaza， 分別係7至到12分鐘，佢哋喺 McCowan 同 Brook 啦。Markham Road、Major Mackenzie、Markham Road 16街入邊有好多唔同食嘢嘅地方啦，同埋好多個鋪頭。向翻南邊8分鐘 ，McCowan Highway 7方向就係 Markfield Mall 啦。公園方面啦，行7至到14分鐘有2個公園仔。向翻北邊 Angus Glen Community Centre 7分鐘，同埋向翻東邊有 Cornell Community Centre 18分鐘。入邊2個都差唔多啊，入邊有泳池啊、溜冰場啊、打波嘅設施啊，同埋做 gym 嘅地方。輪到介紹學校啦，小學 Buttonfield， 中學 Pierre Elliott Trudeau。根據 Fraser Institute， 小學排名392，中學排名第6。輪到價錢同地址，呢一間屋嘅地址咧喺下邊 description 可以揾得到。呢一間屋嘅叫價就1898000，唔使搶 offer。根據我調查，由11月到而家，附近咧有2間獨立屋賣出，一間就4房，一間係4+2，分別係4至到5個洗手間，2間咧都係3000至3500尺，2層高嘅，同一樣都係翻 Pierre Elliott Trudeau。2間嘅平均地稅咧就8590蚊，平均賣出價錢咧就1862000。如果你想要更加詳細嘅資料嘅話，可以俾你 email 我會 forward 俾你。
早幾個月咧就有個客人咧就租咗間屋嘅，咁2個禮拜前到啦，佢就打電話嚟就同我講話，弊啦，屋企個暖水缸、熱水缸漏水喎，而家見到白色嗰條管咧，我話點算啊咁樣，咁我即刻叫佢你嗱臨你 call 屋主先啦，然之後你又再 call 因為佢係租㗎個 water tank，咁就你 call technician 去睇一睇啦咁樣。咁個 technician 去到嘅時候咧，佢就同我講就話，你下邊嗰個 temperature 咧就校得太高啦，所以咧佢就漏咁樣。我個客人咧就話，哇，入到去我都冇搞過，我係絕對相信我客人嘅，因為要搞嘅話一早搞咗啦，唔會等幾個月先嚟搞噶嘛。咁個 technician 校翻低之後，咁就OK 咁走啦咁樣。咁我同我客人講，而家喺市面上面咧，其實咧都有一啲moisture 嘅 sensor。你可以買，然之後擺喺佢附近。萬一真係再漏水嘅話咧，其實你係可以 sense 到嘅咁樣，咁咪唔使咁驚啦。咁呢個都唔係解決問題嘅方法嚟嘅，咁只不過係漏水話你聽咁解嘅啫。咁究竟點解呢條白色管佢會漏水嘅咧，或者係滴水嘅咧？咁我哋就要首先了解下呢一個位我哋做乜嘅先。首先佢有2種原因嘅，第一種咧就係如果你個 water tank 入邊啲水太熱嘅話咧，呢條白色管咧就你當係一個 sensor 啦。當佢加熱嘅時候咧，就會膨脹，就會推喐上邊金色銅呢一個掣，然之後咧就放啲水出嚟，等啲水流走啲，因為驚佢太熱啊嘛。第二種原因咧就係水箱入邊嘅水壓太大，當水壓太大嘅話咧，佢就會 trigger 到呢一個彈弓，推開呢一個活塞，然之後咧就放翻啲水出嚟嘅。正常情況咧就唔會漏水嘅。咁我同大家問過啲師傅啊，就係話有2個原因。第一，個 tank 就真係可能太舊啦，就真係需要換。第二咧就係呢一個 valve， 咁入邊可能有啲 mineral 啊，或者呢個活塞壞咗啊。咁其實呢個都可以換嘅。你個 tank 如果係租嘅話咧，你都可以打去公司度叫啲 technician 幫你睇一睇嘅。但係如果你係買嘅話呢，咁你就可能要需要揾自己師傅去同你換咗呢個活塞或者換咗個缸去啦。希望呢一啲小貼士可以幫到大家，下次再見，拜拜。我今日嘅介紹就到呢一度，中意我 channel 嘅話可以 subscribe 我 channel， 再撳埋隔離個鐘仔就可以收到我最新嘅消息啦。我每個月都會轉發由多倫多地產局公佈嘅 Market Watch Report， 有興趣嘅話可以俾你 email 我可以 forward 俾你。如果你而家係考慮緊買賣房屋，想揾人俾個意見，可以聯絡我，我會盡快覆你。下次再見，拜拜。